但係大家留意下，停止呼吸，因為你哋不斷噴啲氣出嚟咧，會令到嗰個半嘢啊，知唔知啊？好，大家停止呼吸，好緊張啊！哇！要好靚啊！好靚啊！呢幅相。我今朝冇天氣嗰陣時，今日係吹骨子東北風嘅，所以呢啲咧大家真係要注意呼吸，我哋先至可以等到結果。1、2、3，哎呀唔得呢個再嚟。我係影長星啊 ，Freddy。阿 Fred 有冇試過咁樣企喺個？未啊，第一次上。第一次啊嘛。喂，我想問下咧，我見到你啲 fans 咧，頭先睇呢個舞片嘅時候好開心喎，你會唔會考慮下之後有機會，例如演唱會嘅時候，都表演下泡泡俾大家睇啦？可以啊，即係可以唱下首歌舞都好好。咁嘅嘢都係，你覺得如果真係玩泡泡嘅時候，你覺得你個新造型應該點樣着咧？我先見你有啲 fans 有啲好勁嘅相喺度嘅喎。都係西裝，都係西裝啊！西裝打高呔玩泡泡，好啦，嗱，今日啱啱阿 Brad 咧就試過呢一樣啦，不如我哋又揾啲現場嘅朋友仔又嚟一齊參與啊！好嘛，我哋有2位觀眾請過嚟，我哋都交曲我哋呢度可以收翻電話先，係啦。OK， 好啦，嗱2位觀眾咧到嚟呢一度啦，到底我哋今日會同佢哋玩啲咩咧？咁啊當然要請我哋嘅鋪藝師指導一下，然後再請阿 Brad 同埋 Jenny 咧嘅觀眾一齊玩嘅。讀2個碩士啊！咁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望下先。哦，其實呢個好簡單嘅啫。好啦，我哋咧先攞嚟中間先，跟住咧我哋就見到準備咗喺手上面有啲唔同嘅用具喺度嘅，即係要攞啲番梘泡先啦。喺度噴落去嗰啲咩嚟㗎？水嚟㗎，我噴咗啲水上去個平面嗰度，跟住然後哇咁犀利㗎，係咯。佢嗰支管好大。咦？喂，一路係咪就咁一路吹到完啦 ？OK， 好啦，咁啊先吹咗一個，係啦，明白就係咁樣做啦。咁我哋可以再試一個咯喎，再試一次個效果啦。吹落去嘅時候，哇，有顏色啊！嚟嘅，好明白。跟住吹完呢一個之後咧，另一步要做嘅咧就係再預備咗另外一支嘅管喺度。呢支管咧就係用嚟，好似頭先咁樣做啦，又係攞啲番梘啦，跟住又係咁樣吹，好就可以㗎啦。明白，好啊。咁究竟係邊個做我哋而家？我哋請啲 fans 接做係咪？好，我哋請其中一位埋嚟先啦，可以請。係啦，嗱，不如我幫你拎住個咪，再請阿 Fred 示範下先。咁啊，隔離又係咪有乜 Jenny 另外喺呢邊啊？好，係啦，好試下先。聽嚟，爭方嚟會大少少。冇緊咪，最緊都冇嘅，最緊冇嘅示範。好似唔得，對準啲，試下得唔得？試下啫，做咩啫？邊個想睇啊？嗌嚟聽下。睇點樣啦？呢個同釣魚基本上冇分別㗎。平時有冇釣魚先？啊，我真係少啲。好啦，睇下啦，有2支竿啦，係。咁你拉起佢咧，有個風向咧，你發覺個風會吹㗎。如果冇風嘅話，你向後慢慢噴咧，個泡泡咧。哇！然後咧，我試下教住佢閂埋佢，你發覺就有個大泡泡啦。誒，點解可以做上去啦？哇！好。犀利啊！想玩呢個啊？佢想啊，跟住到你啦，我哋俾掌聲鼓勵下啊嘛！佢想玩啊！好啦，阿 Fred 而家預備用呢一個嘅方法整一個大泡泡俾大家睇。加油！向後行，係啦。然後夾埋條繩。先 OK 啊，雖然第一次學，但係試多2次絕對冇問題。阿 Fred 送個泡泡俾我哋啊！嚟啦，拉開，睇下樓梯。我哋多少少夢幻嘅效果好唔好啊？不如請阿陳小姐嚟啦，呢個係 very good 啊，好，其實未開始啊。
未開始，係啦，未開始，係啦，試下先，好啦，預備，1、2、3，開始，好啦，夾咗之後，我哋要行過去嗰邊啦，係啦，要兜過佢哋攞，哎呀，唔緊要，再夾過，再夾過，係慢慢嚟啊，慢慢嚟啊。